有個阿查教識我一個人生大道理，就係崩潰了，我真的崩潰了。就係不停起落，呢架498000落到468000，呢架508000落到498000。定價嗰陣我仲話係全網最平嘅，而家調完價都仲係，大個都未賣。攞50萬資金成本出嚟賺嗰陣呢，1萬幾千，蝕嗰陣嗱，啲蝕幾萬嘅咧。呢啲應該唔使蝕啩，兄弟。40公里，我知出邊有價賣緊48萬幾嘅，600公里，咁我貴少少都仲算企得住腳。但係問題係兩架 Ultra 擺到咁耐，一條詢價嘅線索都冇，反而吸引咗好多 Ultra 車主繼續問我收唔收。而喺佢哋口中嘅要價越嚟越低嘅時候，我真係報價都報到自己心慌。同啲同價位油雞對比呢，體驗上就吊打嘅，但係你真係講句唔好呢，就唯獨是呢一樣嘢跌起身真係冇譜嘅。鎖定訂單後預計19到22週交付，咁嗰啲之前交落訂仲未等夠鐘數提車嘅人，你哋真係唔諗下整架咁嘅咩？鎖單嗰啲錢你抌咗佢都抵過到手之後開去裝套地氈貼個膜。之後唔見10幾萬，唉，我真係諗唔到咩新嘅招式去吹呢兩部車咧，大家幫我諗下計。